咁各位一齊睇下啦，係長實主席李嘉誠出席長和係業績記者會㗎，睇睇現場。所以俾佢哋影多兩張相先啦嚇。咁我諗企喺度影完啦，坐喺度你哋繼續影啦。咁我乘機咧就講下即係老規矩啦，大家稍後如果問問題咧就麻煩舉手，咁我就會示意大家，我有同事遞咪俾你咧，就請你講名、機構名稱，然之後先提出發問嘅。If you wish to ask any questions, please raise your hands. Once I give you a prompt, please state your name and the organisation you represent before asking your question. 嗰架 lift 上到未啊？嚟緊，咁我哋等埋，公平啲，等埋，仲有一 lift 嘅行家。如果有錄音機要擺嘅，而家可以遞埋出嚟啊嚇。各位而家見到嘅咧係長實主席李嘉誠啦，係出席咧長和係業績記者會㗎。和黃咧舊年嘅盈利係達到市場嘅預期上限啦，全年係賺311億，增長2成。營業額咧就升3%，末期息個7，增加1成1㗎。今日嘅答問環節，再提醒大家一下啦，記得要舉手，咁然之後我有同事遞咪俾你先發問啦。台下嘅第一條問題，紅色衫嘅 Kelly 舉得好快。大公報嘅 Kelly， 李生你好啊，我係大公報李健儀啊。其實好簡單一條問題，好簡單一條問題啦。其實最近香港都成日講普選呢樣嘢啦，可唔可以講下你對佔中嘅睇法啊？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因為見你上年都冇你，即係冇見我哋啦。其實嚟緊會唔會即係都多啲時間見翻我哋啊？定係即係將所有權交晒俾 Victor 咧？唔該。我都依家都未話交俾阿 Victor 嚇。第一，你講個佔中嘅問題咧，喺呢件嘢咧，我睇得好清楚，實在對香港咧係不利嘅。你第一有呢啲事發生，對香港嘅俾人嘅觀感已經係唔好啦。第二咧，你無論喺香港嘅人都係有損害，所以佔中嚟講，我係唔認為啱嘅，你最低限度你佔中幾多日都好，每一個小時都係對香港有損害。其實爭取民主呢，唔係一定佔中就係可以達到目的。呢個我自己嘅睇法，好嘛？仲冇其他嘢啦，呢個係。OK， 係跟住第二位咧，太陽報嘅 Elton。李生好，各位唔該我。兩方面嘅問題，首先就第一個係關於翻零售業務嘅部署，因為見到業績裏邊咧將嗰個萬能達嘅業務咧拎開咗。其實呢一個應該如果照我哋字面理解，佢應該已經唔再歸嗰城市旗下。咁其實係咪講呢個唔該你講多一次啊？頭先聽唔係得好清楚。喺份業績嗰度講啦，黃業績度講咧，零售業務其中一間公司瑪麗娜咧係拎開咗嘅。法國其實呢個安排係咪同我哋講緊零售業務嘅分拆係一個部署有關係嘅咧？唔係咁樣，Marino 咧又喺法國嘅，主力喺法國，個業績咧，我不如唔算你聽得到，我不如呢個 off 咗佢。直播要入。哦，喂，個聲音太大。佢嘅業績唔係咁理想，咁我哋現在喺度再整頓緊，咁在整頓緊之中咧，你呢個唔上市係好普通嘅事，你要知道。喺零售嚟講，全香港大約只有700間嘅，包括所有嘅零售啦，Pine Shop 啊、Watsons 啊，同埋 Fortress 嗰個咩 Fortress 你呢度咧夾埋大約係700間，而我喺外國係1萬間。
喺香港以外唔能夠，香港以外大約係100間，所以 Manor 呢度咧，佢都係其中一部分啊。所以我哋嘅諗法咧，整頓好咗之後，將來喺嗰個新公司如果上市之後啊，一個好公道嘅價錢，然之後擠入去。我就唔會話分2間上市嘅，絕對唔會。你明我講啊？好啊，咁啊。另外多一方面嘅問題，其實就係話上年我哋開始中期業績冇見面，股東會冇見面。咁好多人即係出邊有啲説法就話，因為咧同副主席其實配合咗一啲工作有關係，或者係甚至乎有好多傳聞就係話以後個安排其實和黃長實都好，而家轉咗另一個年代啦。呢啲報道其實對呢啲説法，可唔可以借一個機會話俾股東聽，其實係發生緊咩情況？估得太多啊，假設嘅太多。我同你講真嘅嚇，嗰日我出嚟嘅時候，我係割膽石，我個膽石跟我成最單度啊，80年嘅啦，細個就有嘅。咁咧啱啱嗰陣時發作，咁我仲未要有嘅割啦。咁我割咧唔知咩原因篤到嗰個聲度咁你講嘢都講唔出啊！但係好似當時我都有出嚟，好似都勉強出嚟咁就即係都感覺好辛苦嘅其實係咪我哋可以預期中期業績嘅時候，如果冇特別嘅情況，我哋都會仲繼續會見面嘅？總之咧，好高興同你哋見面。呢次咧由頭到尾，我哋並冇任何邊個人提議我唔好同傳媒嘅朋友見面，冇咁嘅事。由頭到尾，咁有啲人誤會咗，講咗出嚟，我都唔計較啦。好啦。好啊，太陽報 Elton 之後輪到 Wall Street Journal 係咪 Chester？李生你好，華爾街日報嘅 Chester 因為提到你哋歐洲個盈都係而家個盈利來源主要，即係今年係你哋歐洲嗰個盈利係你哋成間公司嘅即係主要來源啦。可唔可以講少少而家即係歐美嘅市況好似改好啦？你哋有冇啲嚟緊喺歐洲有啲咩併購嘅計劃？另外咧就係屈臣氏嗰個分拆上市，可唔可以有啲因為有啲報道話差唔多今年嘅上半年可以進行，同埋集資額大約100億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仲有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報道提到你哋嗰個 register 嘅 office。屈臣氏就搬咗倫敦，係咪準備係 dual listing 嘅方法？即係喺倫敦同埋香港上市啊？我答覆你嚇，搬去倫敦咧就冇歧視嘅，但係要知道，我哋以咧股東嘅利益最緊要。我無論如何，屈臣氏一定喺2個地方上市，一定。但係其中香港係一定絕對。一定喺香港都係上市，外邊咧我可以喺邊個國家上市？有啲國家嘅例咧，就你要註冊喺嗰度嘅公司先至可以上市，但係唔係叫做遷冊喺嗰度啊！我並冇諗住話將屈臣氏遷去邊度上市，冇。總之再三講。會有2個地方上市，因為屈臣氏都係相當大嘅 market cap 嚟計嚇。咁咧，香港一定係其中之一，同埋一個時候上市。時間表嚟計咧，因為好多嘢做嘅，依家唔敢同你講，一定係幾時。我希望咧係今年做得到咯。如果有好多嘢我講咗做唔到嘅，唔想咁講，所以我只能夠同你講喺 within this year 歐美併購嗰啲計劃可唔可以？因為歐洲你哋嗰個即係今次嗰個盈利都係即係好大嘅成分啦。而家歐美嘅市況可以即係改好咗，你要買多啲嘢歐洲。生意咧就好難講。有一件嘢咧，我感覺好驚奇嘅。我52個國家。52個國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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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2個
嘅生意，今年淨係和記咧個 revenue 係4000幾億，即係我嘅無收入啊！即係換句説話，我賣咗咧4000幾億，但係現在喺度造謠我嘅香港嘅某啲人咧，就話我猛買嘢賣咗400幾億，包括國內啊，一個公司可以有4000幾億嘅 revenue，400幾億係10%。點解咁多國家都冇人造謠，就係香港造謠，係嘛？咩？第一，我賣嘅嘢做生意係個基本嘅商業，就互通有無。呢句説話係成千年以前講嘅，即係做生意係又賣又買係唔稀奇嘅事。所以你啱啱問我，我係講嗰個補充呢。歐洲呢，歐洲我哋係做得幾好嘅，只能夠咁講。我對於我哋嘅歐洲嘅生意，以今年計2014計，我都睇得幾好啊。呢邊問咗好多啦，輪到嗰邊。剛才 Bloomberg 啊官士舉個手嘅，麻煩俾咪。李生，其實見到你哋今次嗰個業績咧，呢度李生，兩位李生，係霍生你好。其實見到你哋今次嘅業績咧，喺嗰個負債同埋現金流嗰度改善咗好多。咁其實都即係換句話講，俾你哋有更大嘅即係war chest 或者係財力去做一啲併購啦。其實都想做翻個 follow up。剛才有即係行家都問啊，就係其實你哋未來如果要進行併購嘅話，會唔會都係可能集中睇翻喺歐洲咧？如果係做併購，會係邊一個行業或者係邊一種類型嘅併購，你哋會感興趣咧？咁另外阿李生自己私人嘅投資嗰方面咧，Horizon 嗰度咧都有好多個好成功嘅投資。其實喺嗰度裏邊會唔會可能有啲業務同和黃啊係會哇！你幫佢一切到此為止啊！我答都答唔切你啊！我先要唔該你問咗兩條啦。先要你話我哋嗰啲新科技嘅嘢，第一就完全冇抵觸嘅。譬如咧，我講一個最簡單，本來呢啲嘢我唔肯講，我講一樣之後我唔講噶啦，因為私人嘅投資咧就係淨係投資啫，唔係經營。譬如 Facebook， 我最初去同佢買嗰個股票嘅時候咧，佢係時間管嘅，第一。第二，佢唔係上市嘅，未上市。但係我同佢買咗呢個股票，其中有一個對我哋嘅公司有個 benefit 咧，就係咧 Facebook 可以喺薪資嗰度俾我哋無條件而用，呢個對我公司好嘅。所以呢個係你可以講如果後尾賺錢都係靠你最初個動機係好嘅，呢個答覆你嘅問題。其他嘅完全唔答㗎啦，因為呢個係私人投資，而佔大部分極大部分，我係一有陣我就俾咗基金。唔係講晒。另外你仲有咩問？頭先問到就係關於你現金流同負債嗰度改善咗好多。咁關於M&A 嗰度有冇咩併購嘅目標？如果係嘅話，會喺咩行業啊，或者係邊一度你覺得可以幫助去更加可以強化和黃嘅業務？我坦白講，如果俾我選擇咧，如果香港有一樣咁嘅條件，我當然係好想喺香港投資。但係咧，香港好多嘢咧，你一個地方700萬人口，你同埋一個世界咁大咧，成60幾億人口，
你當然咧，你唔可以樣樣嘢都喺香港做啊！等於正話佢哋問我 question， 我喺外國成1萬間，喺香港係700間。咁你話將個1萬間咧唔使多撇多10% 喺香港做，變咗1700萬間，700間香港係不少啊！所以我現在嘅情形，心想喺香港做，但係你有冇得做呢個問題啊？我答覆你。係Wins 麻煩將你支咪交俾阿 Jolie。數碼廣播電台嘅 Jolie。係啊，李生你好 ，DBC 數碼電台啊，李同意。咁咧其實就琴日咧發展局局長陳茂波咧就講咗即係新一年度嘅賣地嗰個計劃啦。咁其實佢其中一個即係批評嘅地方咧就係即係港鐵嗰邊咧就冇盡力咁去做一個即係配合政府。咁但係其中一個咧就係譬如天榮站咁啦，流咗標之後咧佢就甚至乎講話要起居屋。咁嗱當然啦，佢講咧就未必係真係做。咁但係其中一個即係招標招唔到咧，就係因為發展商出價都唔係話太進取啦。咁其實你點睇翻呢一個香港嘅樓市咧？第一、第二就係話你哋發展商個出價係咪其實都係叫做反映翻嘅市況？第三就係話即係都係同一個問題嚟嘅啫嘛。第三就係話因為香港我答你邊條都錯㗎喎，唔會一係就得罪阿陳茂波局長，一係得罪我哋曾經做過好 partner 嘅。依家我都同佢做緊 partner， 咁淨係問一個點睇個樓市啊咁，即係因為你始終你哋個價都係你哋開㗎嘛。樓市咧，坦白講，今日咧好多地盤咧已經變做建築費貴過嗰個地，喺香港係過去好少有咁嘅情形。現在咧做地產嘅功能咧，唔係淨係話建築費貴，有時嗰個時間都係 cost 嚟嘅，即係時間會長咗啊！咁咧，在我嚟講咧，繼續落去，依家建築嘅呢個行業咧係唔夠人嚟㗎，你繼續。特區政府仲好多啲基建嘅嘢要做，未來呢段時間工人更加唔夠。澳門嗰邊咧亦都搶咗好多人喺嗰邊工作，所以結論咧，我相信啊，個建築費係一路不停上去，漲上去，比通貨膨脹仲快仲多啊！所以咧。價錢嚟講，我嘅睇法都係嗰句説話。有能力可以付出50%嘅錢，其他先分期，而係自己住嘅，幾時都買得。買長遠嚟計唔蝕底啊！只能夠講咁。炒嘅就唔好制啦，因為你都唔知道炒嘅。你係一個時候，你係咪炒6個月啦？6個月又未必起嘅喎。但係呢一長期住咧就冇問題。但係其實咧另外即係一個 follow up 嘅 question 咧，就係話而家個即係譬如你話睇到港鐵嗰個天榮站咁計啦，佢話唔起即係招標招唔到就起居屋，即係有少少感覺上咧，俾人係一個成個香港社會變咗一個福利主義嘅社會啦。即係譬如話你本來係一個自由市場嚟嘅，突然之間就走嚟。起居或者起公屋啦，好多地，咁你自己點睇呢個香港由一個譬如以往嗰個自由經濟變咗慢慢，即係有冇機會變咗一個做社會福利主義嘅社會咧？我個人嚟講咧，我一向就唔，我嘅主意啊，就係好似同你嘅主意差唔多，因為我唔贊成咧一個單單福利社會，我哋需要嘅，我唔怕我照計我都係納稅人。我可能納稅都係幾多下嘅，啊！即係我公司又納稅多啦，依家話不過唔好笑，未必係咁多嘅喎，因為咧我哋譬如和記，現在80幾個%係外國站，但係咧我
都係唔怕納稅多，亦都唔怕呢我哋增強一部分嘅人嘅工作能力，嗰個知識對佢哋長遠好，尤其係比較貧窮嘅，唔可以再有跨代貧窮個問題。所以教育我睇得好緊。如果係咁咧，就福利主義我唔係幾贊成，免費午餐我唔係認為好，但係應該咧，你政府就全能力培植我哋年輕嘅人，增加佢嘅現在職業嘅能力，提高佢嘅水平。呢個我個人嘅想法。阿莊，你問到2條3條啦。喂，咁我第一，我係支持特區政府啊，唔好單獨一個名嚟令到我煩惱啊！好啊，麻煩個同事俾你隔離右手邊個小姐，唔係右手邊個小姐先，唔係，另一邊，我嘅右手邊對唔住。李生你好，新城財經台記者陸子琪。想問翻樓市嘅問題，其實見到咧陳茂波局長咧，琴日就話咧香港完全其實冇高地價呢個問題，但係其實我哋都見到啦，啟德嘅地啦，啱啱嗰次有一塊啦，都係中資發展商投到。其實之後嘅日子咧，會唔會有機會越嚟越多內地嘅發展商嚟買地咧？嗰啲地價會越嚟越高咧，就可能會有高地價問題。你自己認唔認同香港有高地價問題？咁另外都想問埋咧，其實好多後生仔咧都繼續係話買唔到樓啦，唔夠首期啦。咁你自己咁睇咧？其實後生仔仲可以點樣可以買到樓咧？唔該，李生。第一就你唔好話一個後生仔，譬如佢20歲啊、27歲就話啊，我一定要買樓，先至社會對我公道，唔係咁諗啊！第一，第二咧，我又冇話嫌嗰個政府高地價政策啊，佢現在佢都係希望個樓價會跌，但係今日嘅情形，個地價佔嘅比例，大約嚟解係唔夠 total 嘅成本嘅40%，最多30嘅，30度嘅，因為你仲有其他皮費，時間亦都長咗啊，而唔會永遠嘅利息都係咁平啊，所以我答覆你問題啦。呢邊係麻煩第2行第2位小姐，係文匯報阿琴姐，阿梁婉琴。李生，我想問翻咧，人哋業績咧，長實舊年咧都係靠埋嘉湖山莊嗰度，即係有嗰個盈利啦。其實咁翻嚟緊呢一年嗰個多辣椒影響咧，其實今年個賣樓收入即係可唔可以預期達得到咧？同埋另一樣就問翻，其實近期好多啲APEC 嗰度啦，即係取消咗香港嗰度做呢個會議啦，同埋有網上行動。其實你點睇香港營商環境？嗱，第一，我哋咧已經係照現在嘅情形咧，我哋其實喺外國嘅投資係30幾年前已經開始，同依家完全冇關係。所以喺外國嘅生意逐樣成熟。我唔係話一定喺外國，所有嘅投資都要走去外國。香港有機會咧，我都喺香港投資。呢個答覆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喺外國有一日，可能喺外國我都賣嘢都話唔定嘅喎。做生意買賣咧，係應該認為一個好正常嘅情況。唔好咧，我成日睇個網上啊，所批評就李嘉誠走資幾多，李嘉誠走資幾多，笑話嚟嘅。有個最近喺國內，我哋有個公司其實係好少嘅投資，長遠嘅、長輝嘅業，嗰度即係長江都係佔其中1分子嘅啫。
equity 到我哋呢度咧，我相信低過10億啊！講笑啊！我基金會做嘅舊年都幾倍呢個數，但係咧你一睇咧，有時一張朝再睇，呢個消息可以10間報導。抽嚟抽去啊！咁你睇咗之後個心係好大感慨。譬如我唔會同你講喂，我一年我舊年啱做得多，成幾10億啦，基金會捐出去啊！咁我會唔會因為咁樣去走資？其實人家唔肯去睇我 annual report。如果你睇和記，我哋長工就冇做和記嘅 sales 嚟做 equity， 4000幾億港紙啊！我如果去賣20億嘅嘢，我自己都接唔夠10億。咁呢啲值唔值得講？我希望我今日講完之後，啲回都冇全。回頭你望一望黑線，我哋第一日投資到而家差不多30年。30幾年前，黑記係我投資先啊，所以咧希望咧大家用一個實在唔花後嘅嚟，大家嚟到香港更加做得好。你講 Apple， 我自己都動心㗎。呢個變做上咗去北京做啦。我哋希望咧，將來香港成為一個地方，無論外國、自己國家，都係認為香港係一個好理想，可以開類似 Apple 呢啲咁嘅會啊，對香港係好好嘅。好，兜翻嚟前面最前呢行，星島啊 Johnny。李生你好，我想問翻就其實你哋喺歐洲嗰邊嘅業務咧，個業別都增長得非常之好啦。咁其實而家喺歐洲嗰個電商市場啊，其他方面咧嗰個 consolidation， 即係未來嘅前景係點樣咧？因為你都有啲業務喺度諗住收購啦，就同埋即係集團有冇一個重整嘅架構嘅機會咧？嗱，過去傾定咧都怕答覆呢個問題，依家佢咁答覆㗎。嗱，你問佢傾定得啦。咁就我哋對於 consolidation 嗰方面咧，我哋喺 Austria 你見到啦，我哋就買咗 Orange 啦。咁我哋announce咗喺 Ireland 啦，就買 O2 啦。咁就而家就同呢個歐盟啦，就聆訊緊呢件事啦。咁就我哋就俾咗我哋嘅 representation 出去。咁不過結果啦，都希望盡快有啦。咁我哋都係樂觀嘅，咁就3個業務，咁就睇我哋啲 information 啦，都係，所以而家先話我唔怕答，問咩咧？consolidation 係追求嗰個人數啊，抑或追求個 profit 咧？當然 consolidation 兩間公司夾埋一間公司咧，就有好啲有着數咯。你1加1啦，等於3咯，就希望都係咁啫。重組嗰度有冇咩？重組架構嗰度有冇咩特別嘢？我哋暫時冇乜重組架構，喺電訊嗰度。同埋我想問翻就係內地嘅經濟而家增長都幾好啦，咁香港都好依靠內地嘅自由行啊呢啲咁樣，即係內地啊習近平主席又上一場都大肆整等等啦。即係你覺得佢而家嗰個反貪腐嘅措施啊，或者內地嘅經營環境同香港嘅關係，可以點樣睇咧？我諗咧，我哋香港同埋國內嗰啲同胞咧嘅關係啊，我覺得你最緊要唔好再鬧嗰啲即係內地嘅喺香港嘅自由行嗰啲遊客，嗰個係大錯特錯啊！根本咧，第一香港如果冇自由行嘅，係打擊得好犀利嘅，呢個第一。第二咧，有乜道理咧去鬧佢哋？大家都係中國嘅啊，唔應該咁樣處理。根本嘅關係應該做得更加好
而將來你可以設想下，今日如果冇嗰個國內好多方面嘅支持咧，香港係好困難啊，好嘛？最前排都係明報甚至好。李生你好，我諗你可能業界都有留意新聞啦，咁就係講到就係香港咧，可能喺個新聞就喺言論自由上邊咧，可能就會受到一啲嘅衝擊或者乜嘢。咁而我哋大埔本身亦都即係發生咗一啲唔係咁愉快嘅事件啦。其實李生我想請教下，即係如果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你覺得香港嗰個營商環境會唔會係一個受到一個比較嚴重嘅影響咧？我答覆你第一個問題，暴力嘅事呢係絕對唔啱。無論究竟係因咩事，如果我哋法治係我哋香港最重要嗰一頁，如果香港冇法治呢，我哋冇啦。呢個答覆。所以呢。劉生雖然我冇被同佢見過面，但係睇到啲新聞咧，我都係心傷嘅，係嘛？好。咁另外仲有第二個問題，就想請教下李生咧，其實關於翻嗰個賣樓方面嘅其實係，咁因為呢段時間咧，香港可能都講起一個一啲叫有重提翻一啲聲音，就係叫移民嘅聲音等等嘅嘢啦。其實又或者係可能就有即係大家係啦。咁基於個情況之後，會唔會影響到咧？其實嚟緊你哋集團方面嗰個賣樓成績，會唔會覺得而家喺香港賣樓嚟講，有啲咩雙辣椒等等嘅嘢咧？其實係個生意上面係難做咗好多。我哋咧雖然係有能做嗰一面，但係大家都知道，依家點解我做到個負債減到剩翻2.3？呢個第一，因為我做得對。如果賣樓更能再負債多咧，係好辛苦。今日就係咧，無論過去幾年同埋未來咧，我睇我哋嘅喺香港所有嘅生意得益係心一道嘅啫，可能仲少啲，即係個收入。講長江喎，講和記咧就係咧。正常嘅都大約係15%度，即係香港佔有啊，所以對我哋嘅係嗰個傷害啊唔係咁深。當然都係我哋唔想經營得咁辛苦。